next bio 食咗幾耐啊？個幾禮拜成10零日咯，係啊。10零日你點樣感覺？你講。之前我愛抄低我個朋友一啲電話啦。跟住我唔係去即係寫落手機嗰度咯。我唔記得嘅。唔記得。而家我翻去幾輪嘅。後尾有一日係咪我去咁嗰個電話，我一下記得晒一。哇！咁犀利，記得晒。我係發覺呢點喎，我發覺呢點。即係你嘅記性。我入開兩個電話啦，兩個電話就係一下記得晒喎。究竟我唔係個3、4輪先。個幾個嚟？咁樣阿翠，你嘅記憶力係咪好咗好多？係啊。鎖匙，日我聽你講揾鎖匙、揾荷包、揾電話。唔係我老公最扮拉揾呢幾樣嘢嘅，因為點樣講咧？佢成日都唔記得，我又不過有一樣嘢佢好記得喎，睇開幾好耐嗰啲戲係咪？第幾集，我一啲都唔記得，佢記得嚇。跟住啊，咁依家我哋睇第3集嘛，之前原來點樣，我唔記得喎，我唔記得。